點解我哋呢一集要介紹元朗嘅全面世家？等達智話你聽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全面世家啦。咁我係可以咁樣講咧，係喺元朗我其中一間我非常之喜歡嘅，唔係淨係粉麵店咁簡單。其實阿師傅咧好多時咧，如果你啲人客 request 嘅話咧，佢會做一個係佢自己特色嘅 omakase 嚇，好犀利嘅。即係佢甚至個 omakase咧會自己親自用毛筆去寫字啦，畫埋幅畫喺度嘅，就好犀利嘅佢，即係真係一個全才嘅文武全才嚟嘅係一個。咁我哋都好喜歡同阿師傅傾偈啦，因為佢對人生啊好多嘢嘅哲理咧都有佢一番見解。咁我哋都好多朋友都好中意嚟探佢嚟食嘢，同埋同佢傾偈嘅。咁我點樣認識佢哋咧？咁係話說咧，我當年咧係認識一位喺元朗做得當年好成功嘅一個西餐廳，純粹西餐廳嘅老闆。咁我話其實有時我都好想食碗麵，我都唔知去邊間好咁啊。全面世家啦，咁啊，佢教我嚟，帶我嚟，甚至係咁咧就開始咗啦。嚟到咁啊，同阿師傅咧見到係我，佢認得我，咁啊同我坐低傾偈啦，咁啦，咁我亦都因為咁咧同佢開展咗，又寫個文章啦，介紹佢啦，咁然後亦都開始食佢哋嘅嘢啦。咁咧就果然咧，即係佢好特別咧，有好多地方啲粉麵店咧，一種湯係乜嘢粉麵都嗰種湯，佢唔係嘅。牛係牛，雲吞有雲吞，魚蛋啊嗰啲咧又係另外一種湯，即係佢好嚴格咁分類嘅，咁咧做得好好食。咁亦都因為食得再熟咗之後咧，就唔係平常，即係我哋見到呢啲 order 啦。咁咧佢就會William 我整啲特別嘅嘢俾你食咁啊，例如日本嘅燒汁牛脷，我好中意食牛脷嘅。咁亦都咧係牛坑腩啦，即係好精選嘅牛坑腩啦。咁咧亦都有牛尾，有時佢整咖喱牛尾，咁啊即係唔同種類嘅牛尾啊，或者係有啲日本式嘅係蘿蔔蓉啊，蘿蔔蓉墊底嘅牛坑腩或者牛尾，咁咧即係都你感覺到係食緊呢啲嘢。有時有啲朋友話我哋今日嚟食omakase，咁可唔可以做日式嘅豬扒同埋雞扒啊？咁咧師傅又可以做得出嚟燒雞扒咁樣。咁所以佢係好豐富嘅，咁咧就亦都係因為佢出品好多啊，同埋除咗即係平時嘅散餐之外，又有 omakase 咧，咁變咗佢可以符合到好多人客嘅要求啊。咁咧就係你試過你一定會明白嘅。我哋好多即係做大廚嘅朋友，或者係佢出名嘅餐廳嘅大廚嚟過之後咧，係老遠開車嚟呢度，係買牛腩麵啊、牛腩、牛尾、牛脷。係翻屋企俾媽媽食，俾老婆食嘅咁你可想而知咧，即係佢哋個品質嘅水平去到咩程度啦？有個咪好大聲，係啦，入你個。呢段好重要嘅，因為即係我哋想介紹每一個我哋訪問嘅人咧，就唔係話淨係咩好食，其實就係你個人肺腑之言，你個肺腑之言同埋你個人生哲理啊，呢個好重要。光師傅呢度除咗有好美味嘅粉麵之外，仲分享咗好多人生哲理同埋經營理念。留意今日嘅節目啦！